廚藝高手的秘訣。兩位太太下午茶，黃師奶訴苦話：我老公同個仔最近好似食厭咗我煮嘅餸，我都已經不停轉菜式啦，但係晚晚都食剩好多，都唔知點算好。張師奶就話：不如你今晚過嚟我屋企食餐飯啦。就係咁，黃師奶過咗去食飯，見到張師奶煮嘅都係一般嘅餸，而且都係一般嘅煮法，不過就煮咗好耐，搞到成10點先開飯。張師奶嘅老公同女女就狼吞虎咽咁食到一件不留。黃師奶完全唔明，於是張師奶就靜雞雞話俾佢知，秘訣係肚餓就會特別好味。哈哈哈！撳去睇下我哋頻道嘅AI852教煮飯，就唔使搞到咁夜先食飯啦。